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Ricky。咁咧，今日咧嚟到呢度啦。今日好榮幸有個嘉賓上咗嚟啦。咁咧，今日介紹個嘉賓啦，呢個係我一個亦師亦友嘅朋友啦，一個係香港嘅正骨老師啦。都係一個我覺得係正宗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傳統嘅昂橋老師嚟嘅。咁咧，嘉賓出場，係啦，呢個係 Ken 老師。咁咧，佢咧而家佢有自己嘅門市啦，亦都有佢有自己嘅店啦，佢都有教好多嘅課程啦。咁如果有人識佢咧，就唔使公開講嘅，因為我哋冇賣廣告。咁咧，我哋冇一個我唔想幫啲機構賣廣告啦，第一樣嘢。第一，你有緣分就會認識到佢啦。佢都喺香港教好多年㗎，係嘛？10年啦。10年啊，教咗10年啦。咁佢係一個我覺得比較犀利嘅傳統手法嘅老師啦。咁今日咧，佢嚟到我呢度啦。咁我可以拍啲乜嘢咧？我都想講一樣嘢，就係手腕骨。好啦，腕骨嚟講咧，好多情況啦。嚟呢度望下啦。咁咧。咩叫啱，咩叫錯咧？嗱，我哋兩個咧都職業病，大家都會勞損嘅。佢係行家，有行家。咁咧點樣判斷佢嘅手腕係啱定係錯咧？你會見到明顯咧，如果冇事嘅時候咧，個腕係向下沉嘅；有事嘅時候咧，就會向上頂嘅。咁呢度會脹起咗嘅呢個位置。咁咧。脹起咗嘅意思，摸到佢係崎嶇咧，就已經係移咗位啦。好啦，穿翻出嚟先。好啦，咁咧，因為點解想拍條片咧？因為呢個手腕骨咧，我哋正常人咧用得多，我哋就會勞損，包括我自己都一樣。我有事嘅時候咧，我有時都係揸車去公司樓下，喂，救命啊！爭兩下就入到啦，佢就會幫掹翻兩下。咁亦都係啦，佢都係有時做嘢做得多嘅時候咧。佢呢個位就會移位，咁移咗位嘅時候咧，咁有咩情況會判斷到佢有事情咧？將你嘅手腕舉高嘅時候，佢覺得係有頂住、有撐住，佢已經係處理唔到啦，已經有事啦。咁咧，我哋落去嘅時候咧，做唔到一個180度嘅動作，即係我唔能夠正常咁樣做啦，或者壓落去嘅時候咧，有痛楚咧。呢一個位置就已經開始係有移位啦。咁咧，甚至乎咧做唔到，試下呢個動作先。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唔能夠同時間發力撳住頂住嘅時候，已經係有呢個問題。咁咧，你望到佢咧，好啦，我哋又嚟呢度望一望啦。咁咧，你望到佢呢隻手咧，其實個角度係好啲嘅。呢隻手嘅角度前邊咧係有啲頂住嘅。咁呢個代表佢呢個骨頭已經有少少移咗位啦。好啦。咁一般嚟講，佢呢個劉老師有7粒小骨頭啦，好有壓力喺面前發講骨頭呢家嘢。好啦，咁咧上嚟嘅時候咧會頂住落去嘅時候會扯住，只需要伏翻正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好啦，當你通翻正嘅時候咧，可以酸一酸過嚟望下啦。呢度咧嗰個骨頭就會變咗平面，佢呢度係平上。唔係拱上，係啦，再嚟個係斜上嘅呢度，佢就唔係拱起再落翻去嘅呢個位置。咁咧同時間咧上嚟嘅時候個幅度咧係會見到係多咗，同埋平咗個角度，冇咁頂啦，同埋落去呢度冇咁扯啦。甚至乎咧做翻剛才嘅動作，係啦，呢度嘅時候咧，你會望到呢隻手而家個角度咧係變翻平衡。呢邊咧望到咧呢個位置係高咗嘅，呢邊係平咗嘅，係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做埋第二邊。好啦，第二邊嘅時候望到都係有少少呢個跡象嘅，呢度上去同埋落去嘅時候都有啲扯住。好啦，放鬆腕骨第一粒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放鬆，係啦，上嚟，而家冇頂，落去冇扯，好啦。試一試頭先嗰個動作，我哋又而家望到啦。而家兩邊呢個角度同埋呢個角度都係平衡啦，已經係啦。呢一個就係腕管綜合症其中一個
處理嘅手法，係啦。咁今日多謝 Ken 老師，唔係啊，真係好難休喺度。OK，好啦，拜拜。好。